咁跑嘅時候咧，留意翻啦，個手踭咧係要90度角嘅。咁當睇嘅時候，就唔好過下爬嘅水平線，低少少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落翻嚟嘅時候，就去到腰呢個位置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同埋留意翻跑嘅時候咧，係向前嘅個手揈嘅時候，就唔好向咗內同埋外，咁就唔啱噶啦。咁個好處咧就可以保持咧跑嘅時候嘅穩定性啦。就不會左搖右擺。就是用大腿去發力的，四頭肌這個發力的。很多人用錯了，就是用小腿發力。因為如果小腿發力的話，有兩個不好處的。第一就是會容易小腿很容易會抽筋，還有會比較容易吃力的。因為留意當我們隻腳落地下的時候，是腳掌落地的，就不是腳尖或者腳踭。因為如果你用腳尖或者腳踭落地的時候，就會增加膝頭哥的壓力，會導致膝蓋痛的變狀。剛才講了，因為跑步的時候我們通常是用大腿去發力的，所以我做完之後也都要做一些孤單的動作去伸展大腿的肌肉。我們可以扶住物件，跟著就掹住個腳眼的位置，跟著向後拉，也都是啦，條腰不要向後咬得太多，同埋咧呢度係啲拉扯嘅感覺，同埋要過咗另一隻腳個膝頭哥，咁大約 hold 10秒啦。因為好多時咧，當你跑步之前或者跑步之後咧，呢啲位置咧都變咗好緊張，變咗好酸痛嘅嚇。咁呢個運動咧就可以帶走一啲嘅乳酸啦，令到個酸痛嗰個感覺咧快啲消失嘅嚇。咁請阿 Gloria 咧將手擺呢個位置先，係啦，跟住前後腳。好，咁右腳前左腳後，跟住慢慢個人向前傾。咁如果做得啱嘅話咧，佢會發覺咧呢個位置咧會有啲拉緊嘅動作噶。咁大概維持10秒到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你做10次，咁做完左手咧之後咧就做埋右手。跑步的時候咧，我哋都頭先講咗啦，都用到上肢去帶動個人去跑步嘅。咁其實呢啲位置咧都有機會會容易特別勞損嘅。咁我哋而家教你咧點樣去伸展。如果你想伸展右手嘅話咧，就將隻右手擺喺左邊膊頭，跟住揾隻左手將個手踭拉向自己，個呼吸咧亦都係正常咁樣呼吸。咁大概拉10秒左右啦。咁做完之後咧，可以放翻低。系啦，咁啊做10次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咁记住，亦都要做埋左手喎。